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繼續講埋呢一個東張現代愛情故事下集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琴日就講到呢一個霸道總裁啊，各種啊，咁啊愛上了40歲做保安嘅 Tammy 啦。咁啊，上回就講到即係 Tammy 終於發現咗呢一個各種咧空心老官啊，咁啊佢咧發現得都算遲嘅啦，其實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咁多漏洞嘅情況下。咁啊，今次咧，即係佢本身嗰個續集就話咩對質嘅，咁啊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下集咧個對質嘅時間其實係頗短嘅，咁啊，前半段咧，基本上咧，佢其實都係重複翻第一集嗰啲內容嘅啫，咁啊，主要一開頭就講翻佢即係各種送俾佢嗰啲手袋啊、香水啊係假，咁啊，最好笑咧就係個 Tammy 咧，即係叫嗰個梁敏巧啊，東張主持啊，你問下臭嘅。即係同呢個豆腐花係同一個原理，即係同埋係咪暗串咁主持你臭嘅，你問下咁樣，跟住然後咧就話啲香水咧噴出嚟係冇味嘅，真係好，即係梁敏巧噴完之後咧，佢話完全聞唔到有味，我真係懷疑嗰陣係水嚟嘅。跟住佢就話啲袋啊啲咧嗰陣膠味啊，佢話膠味，但我聽到嗰陣鳩味啦。OK， 咁啊，我只能夠講咧，即係。當初你收到呢啲嘢嘅時候，你都唔懷疑下咩？其實係嘛？即係正常你都應該，即係你都要拍下啲相片放上網，咁有人發現係假啊，唔知點解？即係點解可以咁耐都發現？同埋我見到佢揸上手嗰條金條咧，喂勁輕喎，大佬！你睇落去都，你摸落去觸感都唔似金啦，係嘛？而且邊有金咧？即係上佢啲金咧寫到明咩999 K 金嗰啲，即係邊有核突嘅啲金器咁樣寫咗上去，低能到爆。跟住咧，佢啊攞張卡片啦，即係佢話咩租車咧，跟住我一睇，哇！大家可以睇到係唔知紅色底咁樣啦，然後就上邊印咗啲車咁樣，哇假到爆炸喎！大佬嗰張所謂嘅租車公司嗰張圖咧，真係假過啲封面啊，大佬！即係你 P 圖都唔會 P 到咁核突啦，係嘛？即係咁都有人信啦，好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真係有時想講咧，即係人咧真係要接觸下呢個新世代，即係要上多啲網啊！講真，即係上好多人咧，即係以我所知啊，上一代嗰啲人咧，仲係以為電腦係玩嘅。我哋以前嗰啲老豆老母話咩玩電腦啊嘛，喂電腦其實唔係淨係課玩嘅嘛 ，OK？即係大家用電腦用得最多係上網啦、睇片又乜都好，即係其實你嗰個過程都係吸收緊知識。即係如果你睇抖音嗰啲、TikTok 嗰啲，冇嘢好講啦，嗰啲真係腦殘啊 ，OK？ 咁啊，譬如我自己會上網睇一啲即係唔同嘅知識咁樣係嘛，歷史又乜都好，即係咁你會學到啲嘢啊嘛，大佬。即係你見同埋你。譬如我高登年代，我已經上網睇咁多女，即係啲女有冇 P 圖我一睇啊知啊，即係呢啲係知識嚟啊嘛，大哥。咁你即係如果你上網上得多，見咗世面多，喂大佬，你見到有張租車有張圖假到咁樣喎，大佬一睇就知呃人㗎啦，啱啱先？即係所以有時上多啲網咧真係有用。即係呢啲咁嘅40歲人咧，即係喂我仲大過佢啦，講真，大家都40歲，佢同我同樣都係80後，點解會即係個差咁遠咧？係咪先？真係唔知點解啦。咁啊，總之佢信咗啦，OK， 即係佢信呢個國總真係有呢一個租車公司，同埋有9億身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咧，原本啊，仲話諗住同佢傳宗接代喎，係嘛，好傳統喎呢個 Tammy。咁啊，跟住佢就話最好笑就話國總咧應承咗佢啊，生一個女咧有1棟別墅。哇，咁勁啊！大佬生一個女啫，咁如果冇仔生點啊？係嘛？如果生唔到，即係如果好似巨龍咁未必係我唔得噶，你精唔得咁點啊？係嘛？即係巨龍哥哥咁點啊？但係好彩，咁佢就話啦，於是呢個 Tammy 就話咧，同呢個國總做嘅時候咧係冇做安全措施嘅，咁即係冇戴套啦。喂，大佬真係我諗翻起你40歲嘅咯，雖然而家醫學發達咗啦，即係40歲，但係都算係高齡產婦。我想講，即係你睇住好喎，即係你唔好諗住為咗一個女一棟別墅係咁生啊，大佬你唔好當自己係徐子淇先得㗎，大哥。咁啊好在，佢就話好在冇懷孕，即係因為呢個國總係老千嚟啊嘛，大佬。咁啊好彩咧，國總都係大 J 嗰啲 friend 嚟嘅。即係巨龍哥哥啲 friend，咁啊完全係即係嗰啲冇 BB 啦 ，OK 啊嘛，即係冇仔生啊，簡單啲講。咁啊佢就話好彩啦，如果有咗唔知點算。不過呢個國總都幾賤啊，即係除非佢本身已經知道自己啲精咧係巨龍哥哥咁樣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即係明知老千仲要係中出，即係中出唔戴套，呢條友都幾賤。呢個即係呢啲有時風流同下流，呢啲就下流啦，好明顯係啦。咁啊跟住咧就租樓，其實咧。
呢個 Tammy 揾東張咧，我相信佢主要係想追翻租樓嗰啲錢，咁但係我其實基本上都好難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佢就話呢個國總咧借咗佢35,000蚊，咁啊包括2個月嘅按金同埋1個月嘅租金3個月，咁其實除翻都皮幾差唔多一皮2000，係啦，皮幾嘢其實都幾貴。咁啊，但係個問題嚟啦，咁啊原來啊即係根據呢個東張揾翻地產經紀啦，同埋 Tammy 自己有講，咁啊原來咧層樓咧係用佢個名嚟租嘅，用佢嘅名義嚟租，咁即係話如果你想退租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幾難。好老實講啦，而家都唔知有冇租咗3個月。即係正常，你啲租起碼簽1年2年㗎啦，係咪先？起碼2年㗎嘛。如果唔係使鬼收你按金咩？講真。咁啊，理論上咧個業主咧真係佢唔會理你啲咁嘅糾紛㗎嘛，大佬你關鬼事啊！喂，大佬我租呢頭租完俾你搬晒嘢入嚟又好乜都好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轉個頭又話唔租喎，大佬即係玩泥沙係咪先？咁啊業主咧一定係食咗你個按嘅。係嘛？真係一定係食咗你個按金㗎啦！咁啊2個月嗰度其實2皮幾，咁呢個 Tammy 啊真係蠢得到爆炸，講真！屌你自己做實 Q 係咪先？俾盡你皮幾嘢1個月，即係咁樣3皮幾嘢咁樣租層咁嘅樓咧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個你照係一個9億身家嘅男人喎。嗱，其實同埋咧，我咁啱上 Facebook 睇有個老千群組咧，其實已經有人貼咗呢一個各種嘅真樣出嚟。咁啊，不過咧，其實你打格仔，你都 feel 到條友個樣咧係柒噶啦，因為佢咁嘅髮型，你都知道係嗰啲你唔正常人，你都唔會落搭噶啦嗰啲樣，講真係咪先？完全係一個阿叔嚟嘅，即係嗰啲即係如果你係啊，睇我剔呢哥哥個娃娃臉個樣同佢哋嗰啲樣比咧，你完全唔相信。嗱，我唔知道呢個國總幾多歲咧，但係我估係40-50歲到啦，即係個樣真係幾柒下，講真嗰句。係啦，咁呢個 Tammy 真係完全係好明顯係為，其實呢個 Tammy 自己都為錢啦，講真都唔使講咁多啦。不過佢自己都冇話唔認嘅，係即係因為佢話幻想自己自身名媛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最後東張就去到唔知邊度咧，同呢個國總對質啦。咁但係國總咧其實有理有據喎，你係吹佢唔脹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即係你租樓嗰度咧，咁啊用你個名租啊嘛。當時個地產經紀都話啦，佢雖然係有啲不知所措，但係佢又真係冇拒絕到啊嘛，即係用你個名租啊嘛。第一，咁啊第二咧就話點解送俾佢啲嘢假嘅咧？咁啊跟住佢即係呢個國總爆咗一個好正嘅語錄就係你問淘寶啊，我點知啊？你問淘寶咯，係嘛？淘寶即係淘寶乜都有得假啦，係咪先？咁啊佢冇，而且佢有冇話過啲嘢真啊？係咪先？冇人知啊嘛。咁啊，跟住點解啲金條係假？跟住國總話我都冇話俾佢，佢自己唔還翻俾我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跟住戒指話唔見咗，跟住其實國總話我有話賠噶2000幾蚊啊嘛，咩唔足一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佢話係要告上法庭啊嘛。咁啊，跟住個梁敏考叫咁你而家即刻賠2000幾蚊俾佢，跟住國總又話賠咩？等法庭判咯。即係言下之意，到底咪上咗法？即係佢簡單啲嚟講，都係唔賠嘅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嗰2000幾蚊要上法庭。但係琴日所講咧，即係話國總可能都會有一球嘢嘅人民幣現金，但係其實咧有啲人話佢話可能係假嘅，係啦，會唔會練功券咧？咁但係國總話你有咩證據啊？係咯，你有咩證據？其實基本上咧，你又真係冇乜證據喎，講真。即係其實今次報東張唯一嘅效果咧，就係只不過係將呢一個老千咧公諸於眾嘅啫。但係其實咁樣做咧，都係自損800，即係傷敵都唔知有冇1000。話我懷疑係你自己自損1000，傷敵800。因為其實咧，即係國總係老千啦，係啦咁啊，但係佢自己都拆咗呢個 Tammy，雖然冇出樣咁啊，但係都即係其實成件事咧，你話兩個抵唔抵幫咧？老千啊唔使討論㗎，呢個老千固然係奸嘅咧，其實。但係被騙嗰個其實都要檢討下咯，講真，你自己40歲仲喺度，你都唔稱下自己有幾多斤兩啊？第一，即係因為有9億嘅人，點解會溝你一個40歲嘅中女？即係你相信呢個世界即係有真愛啊？係人哋有真愛，但係人哋會對住啲10幾20歲嘅有真愛，唔會對住一個40歲嘅有真愛咯。即係希望大家認清楚眼前嘅事實先咯。咁啊，總之呢單嘢咧，東張都應該幫佢唔到啦。我睇係啦，你搞咁多嘢，你最後追得幾多啊？同埋我當你真係最後最終目標，你都係追翻嗰3皮幾嘢，搞咁多嘢嘥氣啦！陸偉雄律師都唔會幫你，睬你都傻咧！3皮幾嘢，你仲要而家嗰3皮幾嘢根本冇可能追到啦！你根本你租樓又係用你個名，乜都係用你個名，你追乜鬼啊？講真，而家重點係你都有份住啊嘛，陳樓係嘛？即係呢個事實嚟啊嘛，你係有份住啊嘛，咁其實法庭點判啊？你叫咁啊？總之就係得啖笑咁啊！呢一個就係用一個
即係都唔算話太有反高潮嘅結局就落幕啦呢單嘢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，拜拜。